今日要講嘅故事叫老鼠仔裁縫店。呢個係俾3到7歲啱啱處喺性格形成關鍵時期嘅小朋友嘅一份心靈禮物，由月亮媽媽主播，希望你鍾意啊！老鼠仔裁縫店。老鼠仔麗絲有一雙好靈巧嘅手，佢用一啲啲材料呢，就可以做出好靚嘅衫㗎喇。不過可惜，生活喺佢周圍嘅老鼠仔呢，都有自己嘅衫着啦。眼見住自己快脆冇嘢做啦，老鼠仔麗絲呢，只好挨家挨戶咁樣去問啦。睇下邊個需要佢幫手做衫嘅。老鼠大叔就話俾麗絲聽啦，佢哋唔需要新衣服。你舊年同啲細路做嘅衫都幾好啊，佢哋仲可以再着多個冬天啊，我哋唔需要啦。你點解一定要同老鼠做衫呢？麗絲嘅好朋友鼹鼠就問佢啦，你點解唔揾下其他嘅動物試試啊？麗絲嘆咗口氣就講啦，唉，因為其他嗰啲動物都太大啦，我冇辦法幫佢哋量尺寸啊，而且呢，佢哋一係呢就住喺好高嘅樹上邊，要麼呢就住喺好深嘅地下。對我嚟講啊，呢啲地方都太危險啦。咁佢又講得一啲都冇錯嘅。有好幾日，老鼠仔麗絲都冇嘢做啊。佢部縫紉機上邊呢鋪滿晒灰塵。老鼠仔好傷心咁樣喊咗起身。就喺呢個時候傳嚟咗一陣敲門聲啊！嘿，原來係鼹鼠啊！麗絲，我幫你揾咗個新客戶啊！呢個呢係我嘅朋友松鼠先生。佢要一件好暖粒粒嘅冷衫外套，你騎喺我身上就可以幫佢度尺寸啦。於是老鼠仔麗絲呢就爬上鼹鼠嘅身上，然之後呢就用皮尺圍住鼹鼠嘅膊頭繞咗一圈，然之後呢就按照呢個尺寸開始幫佢織冷衫啦。當松鼠先生着住佢嘅新冷衫喺出邊蹦蹦跳跳嘅時候呢，佢遇到咗一隻好大隻嘅野豬啊！我正喺度揾緊個裁縫幫我做一件好時髦嘅大衣啊！野豬先生就講啦。於是鼹鼠呢就企喺野豬先生嘅身上，幫佢去度尺寸啦。但係呢，唔夠高噃。於是鼹鼠呢就企喺松鼠嘅身上，而老鼠仔呢就企喺鼹鼠嘅身上。佢哋搭成咗一張梯。然之後呢，就爬到咗野豬先生上邊，幫佢度尺寸啦。野豬先生好快呢，就着上咗一件好時髦嘅外套。佢四周圍去炫耀，等所有嘅動物都可以見到啊！就連喺好遠嘅地方有一隻大灰狼，都見到佢嘅好靚嘅新外套啊！真係靚㗎啦！啄木鳥
喺樹上邊伸出個頭就喺度講啦。如果唔係我隻腳趾頭好凍呢，我肯定會跳舞，為你鼓掌，讚你啲衫做得好靚㗎。老鼠仔麗絲聽咗就好有禮貌咁同佢講：咁允許我幫你織一雙毛線襪啊，咁你隻腳咪唔使凍咯。你仲識得整襪㗎？啄木鳥好驚奇咁問啦。我梗係會啦，嗱，你響呢度跳落嚟先啦。哦，唔得㗎，唔得㗎，我一跳落去呢，就會暈陀陀㗎啦。於是乎呢，老鼠仔麗絲呢，就只好叫晒佢啲朋友仔過嚟幫手啦。老鼠仔麗絲呢，就企喺松鼠先生嘅上邊，而松鼠先生呢，就企喺野豬先生嘅上邊，野豬先生呢，就企喺嗰棵樹嘅底下，搭成咗一張好高嘅梯。終於呢，老鼠仔麗絲就可以幫啄木鳥度尺寸啦。度好咗尺寸之後呢，好快老鼠仔麗絲呢就幫佢整好咗一對好靚嘅毛線冷襪啦。都幫下我咯，貓頭鷹就講啦，我想喺冬天嚟到之前呢，幫自己織一條新圍巾啊。不過呢，而家係白天，我真係唔想飛落去啊。於是乎呢，老鼠仔麗絲呢，又好似剛剛咁樣叫晒佢啲朋友仔過嚟幫手啦。佢哋一個呢，就企喺另一個人嘅身上邊，咁樣呢，就搭成咗一個好高嘅梯啦。於是乎呢，老鼠仔呢，就可以夠高去幫貓頭鷹度尺寸，最後呢，就做好咗一條好靚嘅圍巾啦。老鼠仔麗絲呢，而家有好多新客戶啊，啲衫呢，多到話做唔切，所有嘅動物都想着得好靚㗎。黃鼠狼呢，就想要一條好靚嘅連衣裙，田鼠仔呢，就想要一頂新帽，兔仔啊好似乜都想要。老鼠仔麗絲呢，完全都唔得閒啊，佢成日喺度做到攰嘅時候呢，就趴喺部縫紉機上邊瞓着啦。河狸好想要一件新嘅保暖內衣，老鼠仔麗絲呢，於是呢，就要去到河堤嗰度幫佢度尺寸啦。佢企喺河堤上邊，望見下邊嗰啲水呢，好大好深噶。佢覺得啊，好驚啊，成隻腳仔呢都軟晒。好彩啄木鳥呢，俾咗一支樹枝俾佢，先可以保持到平衡咋。不過呢，到咗最後，老鼠仔終於都度好咗尺寸，為咗幫河狸呢做一件喺水入邊都暖粒粒嘅睡衣，佢仲專門揀咗防水嘅布料添。最難做嘅衫呢，就係奶牛太太㗎喇。我想要一件好靚嘅長衫，仲要上邊有閃閃亮嘅大紐扣㗎。奶牛太太就講啦，好彩老鼠仔嘅朋友呢，
全都過嚟幫手啦。佢哋又好似之前咁樣，一隻企喺另外一隻嘅身上。不過呢，奶油太太實在太大隻啦，佢哋即使係咁樣搭咗梯，仲係唔夠高啊。於是乎呢，鼹鼠就講啦：嗱，我哋咁樣，你企喺我身上，我企喺佢身上，老鼠仔呢就企喺嗰邊，然之後啄木鳥呢喺呢邊用口擔住條繩，飛到過去嗰邊，遞俾老鼠仔，到最後呢就可以度出條繩有幾長，咁樣就知道奶牛太太嘅尺寸係點㗎啦。所以呢，佢哋最後呢齊心協力，終於呢就幫奶油太太度好咗尺寸。奶油太太冇幾耐呢，就着上咗一件又靚又啱身嘅長衫啦。佢好開心咁樣四周圍同人哋講佢件新衫有幾靚。有一日，鼹鼠憂心忡忡咁樣過嚟搵老鼠仔麗絲啦。你又有一個新客嚟咗啦，係大灰狼啊！吓，大灰狼！麗絲尖叫咗起身，唔得㗎，唔得㗎，佢會一啖食咗我㗎。佢呢，特別想要一頂新帽，我諗啊，如果你可以幫佢做得滿意嘅話呢，佢係唔會食你㗎。鼹鼠嘅嘢呢，講得好有道理，於是呢，老鼠仔麗絲鼓起咗勇氣，嚟到咗大灰狼嘅面前啦。我可唔可以俾我喺你個頭嗰上邊度個尺寸啊？大灰狼見到呢隻嚇到震晒嘅老鼠仔呢，就點咗點頭。於是呢，老鼠仔麗絲呢就好驚驚青青咁樣企上咗佢啲朋友仔嘅背脊上邊。佢呀，可以感覺到鼹鼠仔、松鼠仔同埋野豬先生都驚到喺度震晒啊！因為大灰狼睇起身實在太得人驚啦。老鼠仔麗絲好快咁樣呢，就爬到咗去大灰狼嘅嘴上邊啦。爬到上去嘅時候，佢見到大灰狼個嘴入邊又尖又利嘅牙，成個人驚到打晒冷震。如果佢呢個時候擘大個嘴咬我嘅話呢，我就用縫衣針拮佢。老鼠仔麗絲自己喺個心入邊咁樣喺度諗啦。到最後呢，老鼠仔麗絲呢仲係幫大灰狼度好咗尺寸。大灰狼嘅帽呢，冇幾耐就整好咗啦。俾我睇睇。大灰狼一邊叫呢，露出咗成口嘅尖牙。佢一手就搶過頂帽，戴喺自己個頭嗰度啦。然後呢，佢又將頂帽除翻落嚟噃。啊，死啦！今次麗絲好絕望咁樣叫咗起身，佢唔中意我頂帽啊！但係令到麗絲冇諗到嘅係呢，大灰狼突然之間彎低腰對佢鞠咗一躬。太型啦，老鼠仔裁縫，由而家起我所有嘅帽都俾晒你做。唉，
原來係咁樣，大家總算都鬆咗啖氣。從此以後呢，老鼠仔麗絲就靠住自己哋呢一雙巧手，佢嘅裁縫店啲生意紅火到不得了㗎。